咁我哋先睇第一個理論先，第一個理論咧係洋葱理論啊嚇。咁咧我哋咧中文嘅講法叫做社會滲透理論。咁 social penetration theory 其實咧洋葱就係我哋比喻咧我哋每個日嘅個體，我哋咧同另一個人嘅接觸咧就好似咧一層一層咁樣將洋葱皮咧剝開嚟，揭露自己一啲內心嘅深處。我哋認真諗下，其實我哋同任何一個人咧，同任何一個朋友啦個關係咧嘅進深啦，其實係一個慢慢自我揭露嘅過程。我哋先諗先，例如話我同你互不相識嘅、素未謀面嘅，咁喺個社交場合接觸嘅時候咧，我哋由咩話題開始傾起先嘅？我哋係絕對唔會咧講啊，我咧有幾個小朋友啊，或者我係基嘅，例如話我同呢啲咁內心咁核心嘅嘢咧，我哋唔會第一時間講，或者你唔會走嚟第一時間人哋同你嘿嗨咁，大家拎住杯cocktail 喺個社交場合咁樣見面，介紹咗之後，你唔會問佢啊？你第一句你唔會問你中唔中意打羽毛球㗎？咁唔會㗎啊！我哋由咩開始講起啊？由一啲最安全嘅題目開始講起。嗰個安全題目就係指到咩咧？可能有啲老土啊嚇，但係嗰樣嘢其實唔係錯嘅。啊，今日天氣好熱啊，咁啊，呢個題目係安全嘅題目，無傷大雅，大家都知嘅，因為大家經歷咗喺條街行過嚟呢間酒店，大家都喺出邊熱過。有天氣啦，所以佢話誒好老土啊，點解會講天氣㗎？咁事實上因為一開始我哋需要一個 topic opener 話題嘅開始咧，由天氣係理所當然，因為佢係安全嘅題目。仲有啲咩安全嘅題目啊？即時見到嘅嘢。喺個 immediate surroundings 呢杯酒好好，呢個 cocktail 沖得好好啊，係嘛？咁可以大家一齊可以傾到評論，因為你又拎住，我又拎住。呢度啲 snacks 幾好食嘅，係嘛？呢啲都係啲好安全嘅題目。點解開始嘞喎嚇？點解你會join 呢個會嘅？點解你會參加呢個會嘅？邊個介紹你嚟㗎？咁呢啲都屬於安全嘅題目。仲有啲咩係安全嘅題目咧？工作我哋做咩工作？邊個機構？呢啲都係咧屬於咧被喺社會上被認定為係可以傾嘅、易傾嘅，唔係屬於私人嘅。你嘅工作唔會屬於係私人，咁我哋可以攞嚟講喺嗰度開始同呢個人正式展開咗對話。呢個人呢一刻都係幾乎係陌生人，因為你啱啱認識佢嘅名字佢叫 George，佢叫 Josephine，你淨係知道佢喺邊度工作，佢絕對唔會係我哋嘅朋友。但係你可以話我識佢。喺邊度見過佢？咁我哋佢個對話嘅推進呢，係其實咧一直咧就好似我哋有兩個嘅洋葱，由表皮咧慢慢咧係互相交疊咧，係一層咧進入另一層嘅。咁第二層係咩咧？第二層就係一啲關於感受上嘅交流，開始探索一下你喺邊度返工㗎？荔枝角啊，我喺荔枝角以前我都搞過間公司嘅，嗰度食嘢好貴嘅 lunch，舉個例子係嘛？喺度揾緊一啲咩咧？揾緊一啲嘅，其實食嘅過程揾緊一啲嘅共鳴感、相通嘅地方。你以前喺何文田返學㗎？我都係啊。你喺 AMU 嗰度讀 part-time degree 㗎？哎呀，我 uncle 係啊，佢好辛苦去讀得當時係嘛？咁喺度揾一啲嘅共通嘅話題，開始係講咩咧？感受嘅表達，再進入去咯，就係一啲開始係一啲私人一啲嘅感受啦。除咗對一啲事，頭先第二層係對一啲事嘅共同睇法感受之外，第三層咧就係例如話你嘅興趣係乜嘢啊？你平時中意乜嘢？或者你工作上邊有啲咩好玩嘅嘢啊？你覺得個工作嘅難度喺邊度啊？你最近嗰次工作上邊嘅挫敗係乜嘢？我喺度咧，既係一啲都係可以傾嘅共同話題，並且喺嗰度咧揾咧對方嘅一啲嘅感受，按住對方嘅一啲嘅睇法感受咧，開始慢慢咧揭開發掘呢個人一啲嘅深層嘅一啲嘅價值觀。對人嘅睇法啦，對工作嘅睇法啦，咩係佢嘅 likes and dislikes，咩係佢喜歡同唔喜歡嘅嘢啦，喺嗰度咧揾下睇下你同佢之間咧有幾多嘅共通之處。到後邊咧，慢慢咧揭示一啲咧，我哋視之為咧比較私人一啲嘅第四層就係一啲私人啲嘅部分，例如話我哋嘅過往嘅一啲嘅歷史啦，可能係感情嘅歷史啊，可能係工作以前喺邊度做嘢，同有幾咁開心，有幾咁唔開心啊，有啲過往嘅自己。咁我哋交流得越多咧，越開放去講我哋自己嘅問題啦、難處啦。咁呢啲咧就係你發覺好似大家你對我有相當嘅信任，你先至願意講呢部分嘅嘢。你就當我係一個朋友，你突然間有一種咁嘅感悟。我記得我有一個同事咧，一齊做咗同事，可能有7年8年，突然間有一日咧，佢車我哋食 lunch 啦咁。我耐唔少會問啦，因為我知道佢咧太太咧喺美國生活嘅，佢自己喺香港 MU 工作嘅咁。咁咧佢同佢共事咗7、8年之後，一日同我講，佢話：Kevin 其實多謝你成日問候我屋企嘅問候
我仔女啊同埋我太太嘅嘢，其實咧我同我太太咧喺4年前已經分開咗，離咗婚嘅。我一直都冇同你講啊，不過我覺得我都好想你知道，嗰一刻我知道我呢個同事工作上好多合作啦，當然佢當我係朋友，佢會將佢好即係婚姻狀況會顯埋出嚟講俾我聽。其實多謝你成日問候佢，但係其實我同佢咧4年前已經分開咗，離咗婚。咁跟住我當然啦 follow up 就會講下，即係講下，喂咁你咪算係單身咁，即係講下一啲感情嘅嘢啦，講下啲其他嘅嘢啦。你見唔見到嗰度有啲嘅 landmark，有啲嘅 milestone 嘅啲重要時刻咧？你發覺佢連嗰樣嘢都同你講，個感情係有個推進喺度。咁亦都有個同事突然間同我講，佢話Kevin，即係當然嗰個唔會係第一日相識會講嘅事啦。佢話 Kevin，其實我係 gay 㗎咁樣，佢話其實我係 lesbian 嚟㗎咁樣。咁呢個係個性取向都係喺香港社會啦，有啲人覺得係好閒嘅事，都有啲人咧係比較隱藏嘅。咁有一日佢同我講嘅時候，我覺得佢真係當我朋友，佢知道我都接受佢，唔覺得係咩回事咁樣啊。佢當我朋友，將呢部分願意同我講，而唔同其他人講。咁呢啲咧，見到佢去到 level five 嚇，一啲好核心嘅、好親密、好個人、好私人嘅嘢。有啲朋友會甚至乎同我講話，其實我唔怕同你講啊，我一個月收入幾多咁，收入幾多當然都係一個好私人嘅資訊啦嚇。所以咧，我哋對於呢啲，你發唔發覺其實我哋每個人嘅溝通由一啲係好安全、好表面，到咧慢慢進入到咧好核心嘅事。最危險嘅時候，你都同佢討論對政治嘅睇法啦，對宗教嘅睇法咧，因為呢啲核心價值嘅衝撞咧，有機會咧會損害關係。我哋都唔怕去坦白嘅時候，就係一個我個感情生活啦，我嘅家庭啦，我自己人生嘅最大嘅壓力啦，我最驚嘅嘢啦，呢啲都係咧屬於我哋話我哋嘅一啲嘅弱點，我哋內心深處好暗室裏邊好重要嘅範圍。你願意揭露嘅時候，對方願意揭露嘅時候，你知道對方係對你有充足嘅信任，而呢樣嘢唔係一朝一夕達成嘅，係慢慢喺度有個推進嘅過程。咁所以對於我哋嚟講，呢個咁樣嘅社會滲透理論，我哋了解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嘅推進呢，其實就係一層一層咁樣剝開嚟嘅話呢，對於我哋嚟講有啲咩意義呢？喺同事之間，如果你想推進一個關係個信任嘅建立呢，我哋的確係要有多嘅對話。你連茶水間都純粹 hi bye 咁樣，或者你話我唔善於同人溝通嘅咁，你就可以透過你理論，你知道我要預備定一啲嘅問題啦，學習點樣一個恰當嘅回應，令對方覺得舒服啦，令覺得同我有 connections 有聯繫啦。咁我哋係有個練習嘅過程嘅，但係我哋要知道由咩開始咧？由溝通開始。茶水間有啲 office 會有啲common area 俾同事稍稍休息，傾下閒偈嘅，睇睇你即係職場嘅環境啦。有啲同事咧係會約一齊食 lunch 啦，lunch 嘅傾談就係屬於一種非工作場所嘅溝通啦。嗰度都係好好嘅時間地點咧，去稍稍慢慢去安全地適度地慢慢嘅自我揭露嘅，令到你係俾對方知道，其實你對方有信任。咁呢個社會滲透理論去教曉我哋一樣嘢，就係關係建立係唔係我哋係會有多多少少冇啲嘅風險嘅，我哋係會由安全區慢慢推進咧，慢慢講多少少，講多少少，唔好一去就跳得好快好深啦，嚇親人哋啦嚇。係慢慢係讓對方認識你多啲，了解你多啲，而從而咧揾到咧有冇啲咩地方咧，大家係有共鳴嘅咧咁。所以你既係一個自我揭露者，亦都一個需要一個係一個好好嘅聆聽者。當人哋願意揭露嘅時候，你點樣俾回應，令對方覺得你係明白佢咧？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講緊社會滲透理論啦，教曉我哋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方向。